錄呢個。咁我哋好簡單喺連續索引嗰度咧，就揀翻Leo。揀 Leo 嘅時候咧，佢有3種嘅，一個 WiFi 就係用電話嘅，一個咧就係用呢一個遙控器嘅，一個咧就係用眼罩。我哋用翻遙控器。咁遙控器揀完之後咧，佢就會出現咧，叫你着電源嘅，一短一長都係，一短一長。好啦，着咗啦，喺呢度着咗啦，着咗嗱，着咗噶啦嗱，見到呢部機啦嗱。咁呢部機咧啊，好簡單，而家我哋就睇到啦。佢呢度咧就話咧，我哋可以有120米嘅高度。嘅遠度就無限遠度，翻航嘅高度咧就120米。咁啊，同埋呢個係更新啦，呢個更新啦就唔好理佢啦。呢啲啊調校啊成啊咁樣嘅。咁即係如果如無意外佢係真嘅話咧，即是我哋咧遠就係無限遠嘅，高就係120，返航都係高度120咁樣嘅。咁就無限遠咧，其實係有可以俾你搞喎，我見得啊，有得搞喎，幾多米喎？8000米啊，咁樣叫無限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好，佢呢個咧好簡單嘅啫。我見佢就嗱，我放低咗部機，喺地下，我放低咗部機喺地下先。好啦，佢跟住咧，只係撳呢一個掣，跟住咁樣佢就起飛㗎啦。嗱，佢都好定嘅，其實我見到佢都好定嘅啦，好定嘅。咁我向前轉來轉去，望到我自己。嗱，我戴咗眼罩頭罩啦，點解嗰度升高向前向後向前升高升低，嗱，直至到降落。咁啊，降落咗啦，嗱。佢降落完之後咧，佢呢度就話咧冇衛星定位嘅，但係我一升高咗嘅時候咧，佢就有衛星定位，有衛星定位就可以行啦。咁你就可以即係佢嘅最高嘅容量係120米，返航嘅高度都係120米，而遠程就無限啦。如果照佢咁寫就係真嘅啊。咁我都一樣，要起飛就係撳呢個，嚟撳實佢，咁咪就會起飛咯喎。嗱，就會起飛啦。咁你見到個定位嗰度咧，飛行中嘅定位咧，視覺定位就係呢度啦，已經咁樣咯。呢個就 normal 咯，跟住快啊，同埋加速啊咁樣咯，就咁樣啦。好啦，放翻落去先。好啦，就完成啦。